會喺2011年咧就有個調查發現咧，香港青少年咧對於性嘅接受程度係增加咗，咁有23.7% 嘅青年人係接受同時擁有多位嘅性伴侶，係比5年前大概多咗5%。嗱呢個數字咧其實都唔多唔少反映到香港嗰啲嘅時下年青人嘅心態啦。咁不如最直接啦，有4位嘅年青人喺度啦。我頭先睇你哋接唔接受到啊？英國嗰種即係搞呢啲。接受到 party 喎，佢有幾種嘢喎，佢有 multiple relationship 啦，佢有喺戶外進行性啦。戶外嗰種就唔得啦，multiple嗰種就 OK 嘅，即係我可以接受到嘅。咁因為佢都話啦 ，safe 情況之下㗎嘛，咁即係都安全啦。咁同埋你多過一個，咁可能幾個啫。咁如果你話20幾30個，我就接受唔到咯。我哋啲做社工又要挑戰下，究竟係你接受到身邊嘅朋友係咁啦，定接受到自己係咁，定接受到自己個男朋友或者女朋友係咁樣咧？我接受到有冇分別嘅咧？3樣嘢有分別嘅，我接受到我身邊嘅朋友係咁。咁我自己都接受到嘅，不過係真係唔可以太多個咯，即係可能2、3個都 OK 嘅。OK。咁我自己個男朋友咧就接受唔到啦。係，即係你可以2、3個，但係佢淨係可以得你一個。最好冇俾我知啦，哦 ，Harry 咧？我覺得論開放嘅話，我覺得係當我哋入到去，唔再讀，即係讀完中學之後咧，一入到大學，我覺得已經係將個性嗰個開放程度去推到最高峰咯。最高峰。嗰個開放係咩意思？係咯，點會最？即係我諗係唔知係咪以前中小學咧壓抑得好耐咧，即係基本上咧又冇。即係盡量都唔會有男女嘅身體接觸啊嘛，但係咧一去到玩 O Camp 咧，其中我最記得係有一個遊戲叫捲棉胎，跟住咧個遊戲玩法咧就係其實好無聊嘅，其實總之係揾一男一女啦，攬住嚟轉。跟住有塊棉胎咁樣包住佢哋，好似捲住春捲咁啦，跟住綁到佢哋好實，跟住總之話要令嗰個男仔有生理反應咧，咁就得㗎啦。哦，我覺得呢個未讀啊，我有玩過一個未讀嘅，再犀利啲啊！係要蒙住個男仔隻眼，然之後入一間房啦。咁咧咁就有好多女仔會嗌嘅，咁你有幻想啦。咁間房呻吟可以咁講，係啦。然之後咧，亦都有另外幾個男仔咧係擘大眼嘅，就摸嗰個蒙住咗眼嗰個男仔，就等佢有反應啦。咁我覺得呢啲仲毒，即係都係玩反應嘅，就邊個勃起就邊個輸咁樣，就俾人笑啦咁樣。類似嘅。即係片段裏邊嗰啲，即係12、13歲啦嗰位，即係已經開始有性伴侶。咁其實你哋嘅底線喺邊咧？又會？我本人冇底線㗎。好大空間諗落去，我澄清下先。係我覺得好似佢咁樣嗰啲，我 OK 咯，即係我接受到我自己都可以咁樣咯。呢個3個位啊，一個位就係唔夠稱啦 ，underage 啦，一個位就係 multiple 啦，多過一個啦，有啲係講緊係室外啦嚇，即係casual sex 啦咁樣，3樣嘢都 OK。OK，我試過都。3樣都試過晒。我咪犯法嗰個冇試過。啲描述得意，正話講，究竟係嗌嗰條多元性關係啊，定係性濫交啊？嗱，你又話你又接受啦，你又接受啦嚇，2、3個咁樣啊嚇。咁我又唔覺得係性濫交喎，咁可能嗰2、3個我都當佢男朋友咧，或者我係都中意佢先至會有呢種關係咧，咁我就唔覺得咁樣係濫交咯。即係你話如果唔係求其啦乜都嚟啦嗰啲，我就會覺得可以歸類為性濫交咯。我係覺得。都似嘅，即係我諗我哋有時接觸傾落都係有啲年青人俾人話佢濫交，但係佢自己會喺我哋面前講，我唔係喎，就好似頭先個講法，即係我係多個性伴侶啫，我當中係有選擇㗎，我唔係人行埋嚟我都要搞嘢搞一大餐嘅咁樣，佢覺得嗰啲真係先叫濫交，而喺我哋個角度嗰啲嘅，即係總之係咪行埋嚟都要搞一大餐，嗰啲先至係真係我哋話病態啲咯嚇，即係可能喺性慾上面有啲失調啊，性生活上面有啲失調，即係好似佢有一個思考嚇點樣去揀一啲伴侶嘅，我諗都有好少少咯嚇。